喺香港1-2萬先買到嘅英短紫金呢，我呢度中籤預算就可以買到啦。好多香港客人嚟到現場見到咁多貓呢，即時都話喺香港貓價錢又高，然之後選擇性又比較少。不過呢，香港嗰邊物價高，然之後鋪租又貴，繁殖個成本肯定就比我哋高啦。呢啲都係可以理解嘅。今日啱好呢，又有2隻性價比比較高、顏值又好靚嘅貓貓到店啦。呢2隻係紫金鵪，同大家介紹下。佢嘅性格呢就超好嘅，好似篤水咁樣係咪？等嘅，然之後係任你摸任你抱噶。紫金個價錢點解咁高呢？因為佢粉色鼻頭、粉色肉球，同埋佢個毛尖色係超級淺嘅。呢種好溫暖嘅顏色係好難繁殖到噶。當然啦，決定佢價錢高低呢，唔單止睇顏色嘅，我哋仲要睇佢個臉蛋。睇我哋哥哥個臉蛋呢，佢五官係比較甜美嘅，比較集中啲，然之後對眼超大超精靈，係咪？睇下佢個嘴套 W 形狀嘅微笑唇，然之後你睇下佢個耳仔哦，係呢種細細地嘅元寶耳，同埋呢佢個頭骨都好大好闊嘅。有3隻半嘅手指咁闊，同埋佢側面呢係呢種突入去嘅一條直線嘅，呢種就係小紅臉蛋啦。我哋嚟睇第2隻哦，呢隻仔仔嚟嘅，佢眼睛啊、嘴套都係好靚嘅，但係唯一有一點呢，佢個耳仔係比哥哥要大嘅，五官個比例就冇咁甜咯。另外呢，佢個頭骨都冇哥哥咁大，佢放到3隻手指咋。啱先抱嗰時呢就好肯俾人抱嘅，依家玩起逗貓棒嘅互動性又好強噶啦。如果你對呢2隻英短紫金感興趣嘅話，想過嚟現場挑選，嗱聲聯繫我啦，我哋仲有專車可以接送哦。